喺巴厘島翻嚟 pair 到嗰4對都示愛完畢 ，Boys Station 2都係時候進入最後嘅 matching 環節。嗱，Boys Station 2嚟到最後一站啦。咪住先，慈姐啊，我哋好似漏咗啲嘢喎。你都知我識 Justco 㗎嘛？然後嗰一刻就好似我同佢有啲火花出現咗。規矩就唔多啱㗎啦，但係好似又冇理由放飛佢哋㗎。唉。好，你理想嘅類型係點？我理想嘅類型啊，係眉毛濃密啦，跟住有啲肉地啦，即係唔好太過瘦，腿粗 pat pat 大咯，唔係好中意嗰啲太內斂，跟住唔係好講自己嘅情感。另外就係好瘦咯，我就唔中意啲好瘦慢慢嗰啲咯。一見到嗰啲瘦慢慢我就覺得聽到呢度，醫保你仲肯定 Justco 對你都有意思？如果我重視一個人嘅話，我係就算好難嘅事我都會去做。好嘢，即一係佢有佢講，你有你做，我撐你啊，醫保。今日同嗰個人約會咧，嗰個人就係 Justco。我中意佢嘅直率啦，同埋佢嘅氣場，每一次見到佢都會好舒服嘅帶俾人。我覺得可以做翻自己嘅。我有一個 weekend 咧，就同一個朋友上去即係深圳度玩啦，即係去完深圳啦，咁跟住之後，我有問佢點解你嗰陣時唔揀我咁樣，佢覺得我會揀啲一見鐘情嘅人，咁所以佢就冇喺嗰個巴厘島度揀我，咁所以其實我之後我都有啲 confuse， 我唔知道到底會發展成點樣。喂，南生，你地頭啊呢度？嗱你睇，仲唔係我地頭？祠堂都喺度，呢度你由細到大住喺呢度嘅。我哋香港都係大城市啦，好少人會入嚟呢啲咁嘅圍村啊。咁我就今日想帶佢去我成長嘅地方去睇下咯，即係接觸下，咁樣順便我哋可以傾下偈咯。我由細幫襯到大嘅士多，睇你哋出世啊，仲有後生咧，有冇18歲今年？有冇18歲啊？我16歲啫嘛。即係下次我嚟咗呢度，我可以直接向你就度搭我個朵啦。Hello。Raindrop just falling。你做咩？你想俾佢睄到你唔知想點啊？佢就係咁對住個鏡頭就唔敢做呢啲嘢，平時就咁樣無手無腳，都冇證據。呢個係我爸爸細個讀過嘅類似小學嘅嘢嚟。呢個以前係排頭學校嚟嘅。呢度咧你見咩興業台咧？其實係以前幾十年前嘅豪宅嚟嘅，即係叫做我哋潮村嘅豪宅，因為佢有 view 嘅。咁我哋細個咧會上去捉嗰啲泡芙。你以前就喺呢啲山度跑嚟跑去。成條山咯，我哋照擒落去呢度樓下添，直情。呢個就係我其中一個欣賞佢嘅地方，佢引導到我講得比較多內心説話。我唔同你話，嗱前面我唔夠高㗎啦，我幫你唔到啦。你唔好喺度趴街，我真係驚佢趴街。上面全部都係青苔嚟㗎。你覺得好痕咯？你覺得好痕咯？其實我覺得佢同佢個 vibe 係幾好嘅，因為我起碼覺得我同佢相處嘅時候係舒服咯。有一啲人係我完全講唔到嘢嘅，即係講唔到咁多嘢，我就係可以嬉皮笑臉同佢講笑嘅。但係佢係反而我兩樣都得啦，即係我可以佢靠近我嘅時候，我又話你做咩啊？即係又同佢類似係大家嘅一個曖昧嘅互動，但係我又可以同佢講到我內心嘅説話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難得嘅。我呢度就識個朋友係開貓酒店嘅，我哋可以嚟玩下。佢攬住你，好搞笑。我摸下佢隻手，摸咗你隻手添，唔好意思啊。可以。借啲耳啦。我使唔使借啲耳啊？屋企係咪都有養貓啊？我有養2隻貓，1隻狗。好得意啊你。好乖，佢超乖。你自己冇養？你係我淨同 X 養豹貓。咁但係你會唔會好掛住嗰隻貓？還好啊，我覺得。因為其實我有一隻貓同一隻狗咧，都係我同我個 X 一齊嘅時候養嘅。如果你叫我俾我個 X 咧，我一定唔會，因為係勁黐我嘅。我係嗰啲，即係我如果對我嘅寵物付出咗感情咧，你叫我同佢分開咧，我一定勁傷心，所以我係唔得嘅。我寧願養多隻咁樣。
因為我哋你都知我哋呢啲即係 member 兩個喺埋一齊，你話有個小朋友係比較難嘅嘛，即係比較複雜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兩個住埋一齊之後，就會可能想大家有個共同嘅小朋友寵物啊，類似係小朋友當小朋友咁樣咯。所以其實都可以增加個大家嘅感情嘅。我而家要揾個伴侶，我都希望佢係會中意貓狗嘅。如果對貓狗都好好嘅話，咁其實佢對人都唔會差嘅。都係中意呢啲溫軟啲嘅。人咧係咪都係中意啲溫柔啲？因為我自己夠巴渣㗎啦，我仲揾到個巴渣屋企就好嘈㗎啦，已經好嘈啦。佢都係溫軟嘅。我哋征服啲活潑啲嘅。你知唔知點解我要無啦啦帶你嚟我哋村嘅？我自己就覺得其他人嗰啲 dating 可能都係食嘢啊，或者去啲公園啊嗰啲咁，我覺得都係嗰啲好玩樂成分。因為我自己我都有同你講過啦，即係我自己而家我想揾對象嘅話，其實我係希望揾到一個可以同佢 share 我自己內心世界嘅人。如果我一個約會，我係帶佢去睇我自己細個成長嘅地方，我覺得咁樣係幾特別嘅。其實我覺得我哋有少少嗰個情感嘅 stage 係唔同，即係可能佢已經去到佢嘅30中，佢已經係想求穩定，但係我又可能啱啱分手，所以我就會想 explore 多啲。但係我覺得都唔係特別大問題嘅。去到我哋呢個年紀，我哋如果要同一個人一齊，我哋刻意去改變，只可以迎合對方嘅話，其實係唔舒服噶嘛，會相處得。但係如果你同一個人一齊係我同佢一齊係好舒服嘅話，可以做自己，而我同佢一齊係自然嘅，我覺得呢樣嘢係比較可貴啲嘅。因為咧，我細個咧其實就真係由細踢波喺度踢到大嘅，係。因為我嫲嫲係好似我啱啱同你咁樣講啦，係佢會篤支棍上嚟就係食飯啦，咁樣就拉我翻去屋企啦。因為我媽咪同埋我爸爸咧係由細玩到大，青梅竹馬，係啊。跟住佢我媽咪16歲就嫁俾我爸爸。因為我發現好多時候 Jusco 嘅心事嘅來源都係因為佢屋企，所以今次嚟排頭村就好似真係踏入佢個心咁樣咯，即係可以真係即係睇一睇佢究竟內心世界係點嗰種感覺。你係咪想踢下波喺度？我細個就踢咯，但係如果你而家俾翻個波，我真係踢唔到㗎。我失晒啦！打波先嚟落雨，20年冇踢過啦。你識唔識踢㗎？唔識啊！但係你着呢啲咁嘅類似足球鞋扮啫嘛 ，cosplay 啫嘛。你成日射龍，完全唔識喎。你都射得入啊？都算係咁噶啦。你個鞋係嗰啲足球鞋，因為你射我守龍門。你想邊個射先咧？你試下射先啊！講嘢嘅時候，可能嗰個覺得佢有少少挑逗。你覺得佢特登？佢有嘅。你受唔受？收唔收啊？睇下咩情況啦。咁有時都會同佢唇槍舌劍下嘅。死啦！太大力打到你戒指都飛埋。戒指。我未幫你戴戒指。你係戴邊度啊？插嚟啊！係啊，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其實我都有嘢俾你嘅噃。啊？哦，你估係咩嚟？我唔知喎，佢範圍好大，我而家好緊張，完全唔知佢攞咗啲咩，諗住攞啲咩出嚟。我又一直覺得你將自己收得好埋嘅，咁我覺得你可能有時需要愛你自己多啲，照顧自己多啲，我就寫咗本書俾你嘅。寫本書。快樂使用手冊。快樂使用手冊，睇先。你有時覺得可能迷失，又或者覺得自己需要被愛嘅時候，有一種提醒。每一個都係為你而諗嘅一個堅持嚟嘅，又或者在意翻自己嘅一啲句子。無聊失落嘅時候都可以睇下有啲insight，可以你即刻做嘅有啲嘢係心靈雞湯嘅嘢嚟嘅，但係我睇到有少少係好多都會觸動到我嘅嘢嚟。咁所以我而家唔好睇住啦，喺我真係心情唔好嘅時候先睇啦。我之所以話可能依寶唔係我外形上邊吸引到對方嘅，但係我覺得如果從心出發嘅話，我覺得你係一個都同我有少少相似，你會細心去留意對方嘅一啲內心嘅想法嘅人。因為呢個我覺得係拍拖好緊要嘅嘢咧，即係如果你選擇你嘅伴侶，但係嗰個伴侶係冇留意你
情緒或者心靈上嘅嘢嘅話，就會好似嗰個人唔喺你身邊咁樣。我覺得佢好有心嘅，係感動嘅，多謝。好尷尬。有諗過佢會有花心思去做一啲嘢，但我冇諗過佢會從我嘅內心世界去出發嘅。咁呢樣嘢我係好有啲感動。哇！今日個 vibe 好自然啊，所有嘢我覺得，同埋之前好似冇咁真情流露咯，我自己係真係好 enjoy 成個過程嘅每一秒。呢一種真實嘅簡單幸福係我個人會更加 prefer。經歷過咁樣嘅 dating 之後，我覺得佢適唔適合啊？到而家都係好 confused，佢係咪其實出邊有冇對住其他人係咁咧？或者我哋出去飲嘢嘅時候有冇對住其他人係咁咧？再詳細深入了解多啲，跟住再諗下會唔會真係循到去真係拍拖嘅方向？嗱，Boys Station 2嚟到最後一站啦，一班仔仔喺香港初次認識，去到巴厘島再深入了解，翻到嚟香港單獨約會之後，嚟到今日真係要作出最後嘅抉擇。咁究竟4 pair 分開約會嘅仔仔，佢哋今日可唔可以成功出 pool， 揾到屬於自己真正情投意合嘅另一半呢？即係上一次，我覺得我暗示得好明顯。我一隻主要，我覺得想睇下佢講啲乜嘢先。我覺得佢到最後有可能會企出嚟咯，即係我都唔知自己到時候會點樣。為愛衝鋒的勇士佢係。我同阿 Stone 嘅 pair up， 我諗會成功啩。係我失眠啊！我未試過久違嘅失眠喎，而家我好忐忑啊！你唔好成日望住人哋個胸得唔得？因為佢係好主動同埋好熱情，好似得我一個好主動咁樣去付出咁樣咯，但係冇安全感嘅，我覺得同 Jessica。我想慢啲咁樣。你飛釘啊？唔會影釘。緊張。佢個人係好跟嗰一下嗰個狀態去做好多決定咁。喺呢個中間點，究竟係 yes 定係 no？佢就話無論個結果係點都好啦，佢話喺呢個 show 度即係好 appreciate 你咁樣咯。Tyler，歡迎嚟到你嘅回憶之房。哇！請行前啲，入邊有你呢一個成個節目入邊經歷過嘅嘢。第一張相係我第一次上船嘅時候啦，見到大家，然之後玩遊戲，然之後 Jason 搣咗我嘅面。我嗰時覺得好似，呢個人好似幾感興趣喎。呢個應該係頭嗰幾日嘅活動咧，中間唔同小組分組咧，就當中同阿 Kurt 嘅一啲互動啦。當時嘅心情，都有初戀嘅感覺㗎，係啊，心動嘅感覺啦，呢啲都係。即係我知道阿 Tyler 越嚟越主動攻擊啦，我唔可以繼續一邊吊住佢，又一邊等住 Jason。所以嗰一晚，我喺選擇我中意嘅人同埋中意我嘅人之間，揀咗我中意嘅。我覺得有 feel 嘅就係你。嗱，我應承你，我下次投你票。第3張係我同阿 Jason 嘅 date 係去海邊游水，嗰陣都其實好慶幸可以將自己對阿 Kurt 嘅感覺同阿 Jason 有講到。諗翻會唔會後悔咧？其實唔會嘅。咁我都好佩服自己，竟然會為咗一個中意嘅人嘗試去了解下佢而家中意嘅對象係點樣。我想問嘅人咧就係 Jason 啊。當時條問題係我問嘅，咁要 Jason 去即係指名道出佢嘅心屬所向。開心又到非常開心，即係傷心又到好傷心，即係好難形容嗰種感覺，好神奇咯。點講？好似自己親手去令到自己中意嘅人傷心咯，嗰種感覺都會有少少自責嘅。咁跟住翻咗嚟香港之後嘅嗰時係第一次 date 啊，第一次同阿 Jason date。Jason？唔係，你講錯，講錯，第一次同 Tyler。你個心諗嘅咩？冇嘢，因為啱先太混亂咯，我搞到我啲。第一次同阿 Tyler date。
好開心，其實仲有機會翻到嚟見同阿 Kurt 有見面嘅機會啦。嗰2次約會俾我嘅印象就都俾我了解多咗阿 Kurt 佢對其實戀愛或者佢而家自己想要嘅嘢嘅睇法。佢都好主動嘅，即係微信啊嗰啲傾偈嘅時候，佢都會稍微稱呼得都有少少親密啲啲嘅。佢好似迫不及待咁，一定要你做個選擇啦。開始，我覺得係唔開心為主嘅嗰一種肉赤嘅感覺，可能係即係有一種你望住佢，但係你好似又幫佢唔到。呢啲嘢可能要靠佢自己去諗。我唔知應該點講咧，就係我覺得我對佢仲係一種保持咗好微嘅感覺咯。到自己真係要去面對呢一刻嘅時候，係會有少少緊張嘅，似個考試咯，準備咗一段時間，而家要攞成績表嗰種感覺，係啊。呢一 pair 不嬲俾我哋嘅感覺都係似單戀多啲，唔知喺最後一刻會唔會有奇蹟出現呢？啱啱睇翻今次成個節目過程嘅相，係咪好感動咧？我諗而家真正同對方面對面，應該仲有啲感動嘅説話要分享嘅。真係好感動啦！你從一開始中意到我，到依家，其實都好少人做得到。好感謝你為我做嘅一切，你都俾我睇到咗中意一個人係點樣嘅狀態，應該點樣去做，真係好多謝，真係好多謝。其實遇到一個中意嘅人好難，既然已經決定嚟參加呢個節目，我覺得係要踏出自己嘅舒適圈，去學習點樣去中意一個人。雖然當中可能有一啲唔舒服啊，或者係覺得太快啊等等呢啲時候對唔住。我其實自己都講好多説話俾你聽，做好多事情去表達我嘅心意。咁我知道都對你嚟講係一啲壓力嚟嘅。有緣分嘅話，我希望我哋嘅關係可以以點樣嘅形式可以持續落去，對我嚟講都係好滿足㗎啦。我間數3聲，如果你覺得呢一刻係 ready 啦，想同對方跨出呢個門口一齊開展新一頁，係有呢個緣分嘅話咧，就請你向前行。咁我數3聲㗎咯喎，準備好啦嘛？1。其實最開心嘅係火車呢一張，嗰時其實我同阿 Tyler 都有傾咗啲，即係大家嘅心意係點樣。2。可能呢個 moment 其實冇乜特別嘢發生嘅，嗰一下係好純粹就用盡自己嘅方法去享受呢個世界。呢張相我覺得兩個人係笑得最輕鬆。3。咁請大家除咗眼罩睇下對方嘅決定係點樣。OK， 大家都未 ready， 需要更多嘅時間。我覺得佢最後一次冇企出嚟，唔知係因為冇咁中意咧，定係真係覺得都要換翻自己嘅尊嚴翻嚟。最尾冇踏出嗰一步啦，其實都掙扎咗好多嘅。我其實都想一直揀阿 Kurt，但係呢2次約會嘅經歷都好清楚地俾我知道，其實佢都唔係好準備好同我拍拖。都最尾一次啦，咁啊再俾人拒絕都有啲樣衰嘅，咁啊俾個空間佢。Tyler 同埋 Kurt 呢一對咧係配對不成功嘅，咁我交翻俾你哋自己啦。呢支花係我喺巴厘島嘅時候接嘅，咁其實由嗰陣開始都有諗過送俾你。去到最尾而家呢度，我對你嘅感覺都仲係有嘅。不過我都知道可能你都未準備好呢段關係嘅。咁最尾一次，我想留翻個選擇俾你，希望你可以收低。多謝，佢到最後都送翻最後嘅溫柔俾佢，真係一個好好嘅男仔。我希望我同佢嘅呢段關係都會令到佢學識咗點樣愛自己，點樣去愛身邊嘅人。而當佢見到下一個咁樣嘅人出現嘅時候，可以幫到佢去追佢下一個中意嘅人啦。
跟住輪到我哋嘅 Nailbond 大佬同 Stone 呢批一路以嚟都甜蜜到暈，唔知最後係咪都可以有一個甜蜜嘅結果咧？我準備好自己嘅答案㗎啦，唔知佢準備好未咯？即係由巴黎到之後翻嚟嗰2個 day 加埋，其實所有嘢都係真係啱嘅，同埋係舒服都順嘅。Hello， 你好啊，你好，係點啊心情？少少緊張。由巴黎翻嚟之後，咁你同阿 Stone 都有2次嘅 dating 啦。係，我見你都好有心思喎，做咗好多嘢喎。我覺得佢有心思啲嘅，佢煮咗啲同我有關係嘅晚餐俾我食啦嘛。係，但係其實都唔止2次，我哋私下都有見面嘅。哦，係咩？係。因為過嚟俾 surprise Stone 咯，佢今日個舞台劇今日上演啊。嗰下我覺得好勇敢喎。你覺得摘花點樣啊？呢個彩色菊花甜啊！我都唔知點解自己會做得到。咁你覺得阿 Stone 有啲咩嘅特質你係超級中意咁中意嘅？佢都幾靚仔嘅。要諗咁耐先講得出嘅咩？幾細心啊，幾細緻啊！佢都幾穩定，即係穩陣嘅，即係佢唔會突然間消失咗，唔知去咗邊度一段時間之後先突然間彈翻出嚟咁樣。咁既然係咁，你又介唔介意佢曾經結過婚咧？結過婚我唔介意，睇下佢放低咗佢嘅前度未。好啦 ，Nailbond，嚟到今日終極配對嘅時候，你決定好未咧？想唔想真正行多一步，同阿 Stone 成為真正嘅戀人咧？好啊，好啊。行多步咯，好快喎！答得我，既然你咁準備，我要同佢傾下偈。好啊。呢個時候突然有工作人員行咗埋嚟，唔通發生咗啲咩事？我話你唔緊要，你坐翻低得㗎啦。早處理，搞唔掂啊！再係咁樣，一路就係真係唞唔到氣啊，想嘔啊，係無啦啦喊。我唔係完全冇感覺，但係純粹只不過就係唔想為咗個節目而我要去決定。唔係啊嘛？呢個時候先嚟搞啲咁嘅嘢，咁你哋個 matching 點啊？